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上品家居阿青嚇。今日咧帶你睇咧，呢度係石嶺銀灘碧桂園嚇匯港半島。呢間咧係193平方嘅。我哋咧而家咧師傅都係作業中。呢個成間屋咧都係裝全屋智能家居嚇。我哋入嚟睇一睇。業主咧佢原先咧開發商咧係仲送咗嗰啲回字形嘅一個吊頂俾佢。我哋咧拆晒嗰啲吊頂，然後咧重新做咗無組燈嘅吊頂嚇。無組燈吊頂，因為呢個業主咧佢呢度咧。佢係長住呢度咧係裝咗一個格力嘅風管機，呢邊咧就係加裝咗一個風管機。原先咧開發商咧呢埲咧係一個銀板嘅一個背景，我哋拆咗佢，因為呢邊咧到時咧會裝嗰啲銀板嚇。然後呢個原先呢個呢邊咧都係有一個推拉嘅玻璃門嚟嘅嚇。我哋拆咗佢之後咧，瓷磚係鋪出嚟。呢度咧到時咧會裝翻一個門套，係嗰個好靚嘅，而家比較新潮嘅嗰啲鋁合金門套嚇。呢邊嘅話咧就封咗窗，封窗咧呢度咧係好靚嘅縱形推拉窗嚇。呢個窗嚇，呢個窗咧佢咧就係通風效果好啦，同埋嗰個視線咧就唔會遮擋到嗰個視線，非常靚嚇。呢度原先碧桂園嗰個護欄咧，我哋係拆咗嘅，拆咗之後咧，呢度係加裝裝咗嗰個夾膠玻璃，係兩塊好厚嘅呢個玻璃嚟嘅嚇。呢個陽台咧就係咁樣，然後陽台咧都係重新走咗個無組燈嘅吊頂，陽台都係走咗吊頂嘅嚇。然後呢度咧有一間房。呢間係入門嘅第一間嘅老人房。呢間房嘅話咧，呢度咧係有一個玻璃推拉門，我哋都係拆咗佢。原先佢係唔係推拉，原先係有一個玻璃門係咁樣一個門往外開嘅。而家我哋要換翻嗰個玻璃嚟推拉嘅嗰種嚇。業主呢間房要係吊咗個頂下，業主每間房都做咗吊頂，裝咗風管機。業主咧，因為咧佢買呢間屋咧都係有要求嘅，想呢間屋咧裝靚啲嚟住，同埋呢個細陽台咧都係裝咗呢個推拉窗，原來嘅護欄係拆咗嘅，拆咗嘅話咧都係裝咗呢個縱形推拉窗，呢度都係做咗夾膠玻璃嚇，咁樣好美觀嚇。我哋咧可以都可以睇睇業主嘅另外三間房。你睇一睇業主呢個房，業主呢間房咧，佢做咗無組燈嘅吊頂之後咧，呢個窗咧都係換晒嘅呢啲窗。佢而家換嘅呢個窗咧，視覺咧就會好靚。你凡係呢個位咧就會望到大海。然後呢個窗咧就係開一個30公分嘅呢個叫做微風窗嚇，微風窗。然後咧你可以睇一睇業主呢個門，呢個廁所嘅呢個門咧，到時都換晒嘅嚇，都係我哋。呢啲包括呢啲門，全部門都係換晒嘅，都係我哋嚟裝嘅嚇。呢度都係吊咗頂呢間房嚇。我哋睇睇業主嘅主人房。業主嘅主人房咧，而家咧頂咧都已經完工㗎啦嚇。嗰個窗戶都係換晒嘅嚇，換咗一塊大玻璃，一個微風窗嚇。然後業主呢個廁所咧係重新做過嘅，佢呢度咧會做一個浴缸，呢個廁所。呢個廁所咧重新做嘅嚇，到時咧完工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大家睇下。如果咧你屋企咧需要加裝嘅話咧，可以俾個機會嚟了解一下。我係上品家居阿青嚇，我係一站式嘅嚇，成間屋從毛坯開始，全屋都會識嘅嚇。我哋係唔係一個人，我哋係團隊，一個團隊係做呢啲嚇。多謝晒。